今次我嘅 Season 2萬人結界演唱會咧，就係以萬人結界一個結界嚟做主題嘅。因為咧，我今年有一首新歌叫做《一念天堂二人結界》。咁你知紅館就唔係淨係坐得2個人啊嘛，係嘛？幾萬人噶嘛，咁啊改名叫做萬人結界演唱會咯。今次呢個萬人結界演唱會咧，就啱啱好咧，就係我30週年入行，咁所以咧，亦都會帶大家入咗一個時光嘅隧道嗰度咧，就聽翻晒我呢30年嚟喺呢個樂壇裏邊嘅歌咯。咁啊，希望啲觀眾入嚟紅館咧，就好似去咗我嘅結界嗰度咁樣咯，忘記佢哋自己本身嘅事情，入咗嚟呢個結界度，即係玩翻慢咁樣。咁啊，同以往嘅演唱會都好唔同嘅，就係喺個主台嗰度咧，就伸延2個 catwalk 出去，咁樣咧就伸到好遠喎，係遠到好遠，嗰啲觀眾咧都會好近我都從來未試過喺咁嘅台上邊表演過嘅。歌衫方面咧，就應該係全部都係全新噶啦，因為我哋今次演唱會裏邊嘅咁多 part 咧，都係theme都唔同咗啦，咁所以又要配合翻咁樣咯。今次嘅快歌咧，會唱好多我之前未唱嘅歌咯，因為之前嗰個年代咧就好興播嗰啲快歌，咁嗰啲快歌我都唔係成日有機會唱，因為唔係主打歌。咁但係今次喺呢個演唱會度咧，就會